好，各位同學好。咁呢一條咧係2012年嘅 DSE 19條 MC 啦。咁呢條題目咧係關乎到咧呢個 quota 呢個 concept 嘅。咁咧我哋通常做 demand supply 題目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會有幾個步驟，大家要留意嘅。咁啊總共係3個步驟。第一就係 initial situation， 究竟原先嘅情況係點咧？原先咧原來個 quota 已經係 effective 㗎啦喎。咁呢個係一個 initial situation。好啦，第二個步驟我哋就睇下而家發生咗一個乜嘢 change 啦。原來而家咧個 quota 係增加咗，呢個就係個 change 啦。咁所以第一同第二個步驟留意翻。好啦，第三個步驟就係咁 finally 究竟發生咩事咧？咦，原來題目都話咗俾我哋知喎，原來最後咧嗰個 quota 咧都仍然係 effective 嘅。咁所以有齊晒呢3個資訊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畫圖啦。咁大家可以跟住畫啦。嗱，我哋首先咧就先畫翻個 initial situation 出嚟先。咁 initially 咧，其實我哋會係已經有一個 effective 嘅 quota 存在喺呢一幅圖上面嘅。咁所以大家可以跟我呢度啦，畫翻 SQ1 先。係。咁喺 SQ1 即係嘅狀態嘅時候咧，我哋會揾到啦，原先個時間會係向 P1，然後咧嗰個嘅 quantity 咧就會係向 Q1 嘅。好啦，咁原先咧個 dead rate loss 會係向邊一度咧？我哋就會發覺咧會係向 A、B、C 呢一個嘅三角形嗰個嘅位置嗰度嘅。OK， 咁我就 share 咗佢啦，等大家容易啲睇啦。好啦，咁而家發生咗一件事就係有一個嘅 increase of effective quota。咁即係話個 quota 咧而家咧係增加咗喎，即係話 shifts to the right 喎。咁但係咧 shift 完去右邊之後咧，都仍然係 effective 喎，所以大家要小心，千祈咧喺 shift 嘅時候就唔好 shift 到咧太多，令到佢超越咗 supply demand 嘅 intersection points。咁所以新嘅 quota 嗰條線咧就應該，譬如可能 shift 去右邊一啲啦，大約係咁。咁我哋會發現咧，新嘅 price 咧就會係向 P2啦，而個 Q 就會向 Q2。price 跌，Q 升 ，OK， 咁 dead rate loss 去咗邊啊？咁你會發覺咧就會係響 DBE 呢一個細嘅三角形嗰度啦。咁我哋都畫翻落去啦，就會響 DBE 嘅位置啦，得唔得？咁呢個係個 new 嘅 dead rate loss， 頭先嗰個咧就會係一個 old 嘅 dead rate loss 嚟嘅。OK， 好嗱，咁我哋而家已經解答到咧，其實呢條題目咧嗰個嘅第一同第三，我哋都應該會見到咧，其實係啱嘅，因為個 quantity transacted 咧係真係增加咗，由 Q1 增加到 Q2， 而個 dead rate loss 咧亦都真係細咗喎，由 area A、B、C 減少到去到 area D、Boy、E。好啦，咁唯一問題就係咁第二句啱唔啱咧？嗱，咁當你去溫習嘅時候咧，應該都會發現啦。其實當我哋實施，如果個市場本身冇 quota， 然後我哋實施一個 effective quota 咧，係會令到咧嗰啲產品嗰個嘅質素係會有所提升嘅，係會令到產品質素有所提升嘅。咁呢一度咧，為咗唔好搞到太複雜咧，我就要用一個簡單啲嘅解釋嚟到去講。點解會係咁呢？因為如果市場限制咗嗰個嘅數量去到只係得好少嘅供應咧，咁其實 producer 咧就會寧願賣一啲咧高質啲、貴啲嘅貨品，以至到佢哋可以賺到多啲嘅利潤。咁呢個就係一個最簡單嘅解釋去理解啦。咁所以如果而家個 quota 係增加咗，咁即係話 producer 可以出售嘅產品數量係多咗喎。咁變相咧 producer 咧佢哋就唔需要有咁大誘因咧，就淨係賣一啲高質嘅貨品啦。可以係除咗高質之外，亦都賣一啲咧冇咁高質嘅貨品咧，都一樣係可以 OK 嘅對佢哋嚟講。咁變相就會令到成個社會裏邊咧所賣嘅呢一個嘅產品嗰個嘅質素咧，即係呢一個產品嘅質素咧，就應該會有一個向下跌嘅趨勢嘅。咁所以如果呢度話 further improvement 咧，就應該係錯咗啦，應該係會有一個 worsening of quality of good 先至啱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最簡單嘅解釋嚟到去説明翻呢一條答案點解係 boy。咁如果你想再知一個更加深入嘅解釋咧，都歡迎咧去留意我其他嘅影片，關於我哋點樣用 relative price 嚟到去解釋 change in quality of the good 嘅under quota 嘅呢一個 concept。